was ruined. Why did you do that, Leo? You ruined everything. I am so mad. Hey, kids. What is all this shouting about? Special painting. Oh, dear. That is a really big mess. Hello 張朗傑，咩事啊？我啲人我請問你聽日得唔得閒啊？我有事啊，唔係跟你一齊啊。你做乜嘢啊？游水。幾多點？你就由4點幾至5點。係咪同張朗月？咁嗰陣時你都過唔到你屋企，所以你星期日得唔得閒？即係19號啊？星期日，你係咪要過嚟我哋屋企啊？係唔係啊？你過嚟我屋企啊？嚇，媽媽。星期日咧，佢話叫我同佢入去佢間房出嚟意思。係啊。你屋企有咩玩啊？媽媽想知啊。我想要話俾你聽，我而家轉個鏡頭先。首先你過嚟睇，會有呢啲顏料嘅。嗱，呢盒咧就係我講我嘅5月嘅用過嚟。之後呢個咧就係第二個，唔好意思，白色冇咗要剪。呢個咧就係學校版，呢個就係4年班嘅版。俾張老師睇下，俾我係張老師啊。可以啊，你張老師 ，hello，我同你一齊睇下。好靚啊！你睇呢個就係我作品啊！你哋可以一齊坐低，攞呢個凳。如果你想要坐低嘅話，我就俾你個牛仔凳，記得矮仔凳先可以啊。我已經坐低咗啦。星期日先啊，總共有2個位，同埋呢度有一個位，但係咧只係咧用顏料先用緊。嗱，你睇下緊嘅樣。仲有呢啲係罐頭，你哋可以幫我設計。仲有呢啲就係你哋需要嘅紙。呢咧就係我蠟燭，我拎咗個 limited card，加埋呢彈彈幫過嚟就會拎得嘅，加埋呢係我豬，望下，好靚嘅，我可以過嚟送俾你嘅。咁你睇，呢個咧就係數目字16，唔好意思啊，我個聲有少少唔好，呢個就係數目字16。呢個就係我本身買嘅顏料，呢個就係我嗰啲嘢。因為你哋可以玩嘅就係數目字，就係你哋可以整一個嘅，係 Find the Megatrillions。嗰個 Megatrillions 你可以玩。呢個咧就係箭，呢就係嗰啲顏色筆，你可以使用。呢個咧就係你哋嗰個 molecule， 但係講錯，呢個唔係 molecule， 係叫做 molecule。同埋你睇呢個就係 point 同埋我嗰個嘅最中意嗰個嘅 aromatry。你哋嗰啲玩嗰個數獨，加埋你哋可以使用嘅呢啲嘢 ，Ono 99同埋蠟筆。我睇下呢條頭髮。唔係啊。嗱，呢啲咧就係你哋係得幾個啫，你可以用。呢度有。只得一個。送俾我。等下，你屋企有冇爆旋陀螺噶？冇啊，爆旋陀螺冇得用。即係睇我搵多啲嘢同你講，我仲有埋我嗰個呢個小白，我因為去咗歡樂天地拎咗個特別嘅嘢，我搵到一個 jackpot。你睇呢個咧就係我嗰個嘅顏色紙，你到時可以一齊 share 用。嚟啦！我想俾你睇啲嘢啊！有個玉桂狗寶石啊，我最中意嘅玉桂狗啊！哦，我而家過嚟睇啦。大噶。哇！大噶。記得帶嚟喺度啊！你睇，我已經有好多個。咁你睇我而家咧數下啦，數下有幾多個先。咁你過嚟可以睇我有幾多個先。而家先睇下啦，先我要拎一個 snack， 咁你而家可以等一陣，咁我要慢慢數，咁
你可以自己自由活動先，唔好收線。我而家要準備好先。嗱，你睇呢個就係我自己數嘅。Hello。早上我分享嚟嗰啲啊，佢咧啱啱佢講咧喺 WhatsApp 度睇到信息喎，真係好嘢咪咩有粒大粒嘅咩？上次第二輪，我而家要回覆咗人哋先。嗱，你睇，我而家咧就數緊寶石。張我睇，你都有一個。你睇我而家有一個啊。哇，好靚啊！係因為我咧喺寶石拎嘅。你睇呢啲就係多特別啲嘅寶石。你睇而家數緊到23個，23個。我得一個啫。你有幾個？咁你睇我而家有25個，咁呢個29個，啊呢個30個，呢個34。我想睇你啲寶石。跟住你睇呢個就係38，一個40。咁多嘅？嗱，呢啲就係我嗰啲兜，仲有呢個係我。嗱，你睇我而家你好下50、15、20、25、30、35、40，有41個。你睇我會 keep 住嚟 continue， 有41個。你睇下鏡頭。哇，99，我最中意小狗。嗱，你睇而家有45個。咁呢個咧就係49、50，即係一半。睇我話死。我啱冇同你講過啲嘢啊，你有冇睇我 WhatsApp 嗰個回覆啊？我而家有嗰個咩車嚟嘅？嗰個咩車嚟噶？乜車嚟噶？講錯，冇睇。咁我而家過嚟睇下先。你睇我嗰個咩車啊？你睇，我睇到啊，但係嗰個係 AI 版啊。不過唔係，我添加啊，係我咧用手機嗰個溝通模式嚟添加噶。點樣整噶？真要我同睇佢自己移除，睇佢將嗰個背景改咯，背景改咗佢啊。真要我學生屋企有好多寶石啊，好靚啊！係啊，你睇我數啦，50、15、20、25、30、35、40、45、50、55、57、58。俾你睇，而家呢度有60個，呢度64。咁呢度65，呢度69，呢個最後就係70個寶石，之後32最後咧，你睇寶石而家你睇下，而家74，而家75，呢個76、77，而家到80啦，所以而家咧計起嚟有80個，唔好意思，你講真嘅，全都送俾我啊！係啊。而家有80個。我中意。係，咁我哋睇下而家咧，呢有80個，呢度咧就85，呢個咧就係87，咁呢個咧就係88、89、90，呢個93，而家我總部咧就係有93個。哇！等要啦，學生你睇下個鏡頭。得閒數下有啲數學先叻嘅，好似姚樂咁啊。佢可以做得到。咁你有一個，咁記得帶嚟送俾我。我要揸埋呢個。姚樂，你曬衫曬得好好喎。咩啊？你曬衫曬得好好喎。係啊。好整齊喎。咁叻嘅？係因為邊個教你㗎？我數啱晒，因為我試下學習數啱晒。咁你睇下有93個，你睇。我轉鏡頭。哇！喂。哇！係啊，真係講真㗎。啊！你真係有攞證數。如果你拎咗呢兩個，咁我有95個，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legendary。望下。咁啱我哋都係有一個大嘅。係啊。我中意呢個。我會送俾你一個。咁仲有你睇。羨慕你啊！蠟燭送俾你，你睇下個 limited 卡啊。我好中意你啊！你好中意我？係啊，你送啲寶石俾我。可以啊，我哋可以一齊咧 exchange 啊。即係你睇，你睇，我有啲蠟燭送俾你睇，1001。即係學生。好，而家聽你講嘢先。星期日咧，我送佢2、3、4張 Let's Eat 卡俾你啊。OK 啊。 4張啦。
成咗，我而家去拎得唔得？我而家去拎。我會俾啲耐性。咁呢啲咧就係我嗰啲開心嘅蠟燭。嗱，你睇下，一嚟到睇下啱啱好嘅。咁咧，可以數得咁多。咁你睇係我嗰啲開心蠟燭。嗱，嚟啦！你睇。我冇手㗎，我冇手㗎，求其拎嘅就好似拎咗好多。跟住又星期日咧，佢叫姚樂送啲卡俾姚樂，係咪聽朝游完水然後就可以見姚樂？咁我要話俾你聽一聲先，等一陣先。媽咪，等一陣先，我而家揾咗媽咪先。媽咪，唔好意思，我19號嚟唔到咋，因為我要約。你約咗張朗傑啊？靚。啊，你又記得你約咗我啊？係。改為星期六啊。星期六得啊？星期幾啊？係啊。不如星期五啦。你係咪有嘢做啊？星期日要咯。係啊，啲嘢同你講。張朗月做乜嘢啊？咁你得閒先要揾我哋啦，你做咗你啲正嘢。同你繼續分享先。嗱，你睇要有19個蠟燭，咁如果我可以買到嘅話，你睇。哇！喂，燒咗嘅，燒過。係啊，呢度有幾個啊？我可以自己整一個，即係睇。仲有你睇下呢啲顏色紙，你可以學 Miss Chloe 整點樣揾數目字1至20。嗰個你可以揾，同埋咧你入到嚟，我會自己準備好嗰啲攤位。OK，整攤位都好啊。同埋你睇，我揾多啲嘢同你講，呢啲係我嗰啲彈波。之前我5、3、4、1號咧就食咗嗰個呢個，你望下，呢個就係我嗰個咬咗嗰個 piece。嗱，你睇呢個就食啊，我就嗰陣時咧就食嗰個彈波 ，send 落張嘅私隱度，再講埋一啲，例如一啲 homo 詞語啊，就係 homo bad language 啊，仲有粗口啊，仲有homo 語言啊 gibberish 啊，呢啲就係唔好。但係睇下而家要排好佢哋可以 bounce away 噶。所以睇而家同你一齊數有幾多個先？係咪聽朝嘅星期日啊？19號啊。19號。知道啦。我知道啦。同埋睇下會唔會打颱風？等下，聽住啦。乜嘢？你睇下，閃卡。我而家睇緊，哇有4個，原來你係咪去咗千色啊？唔係啊，我楊老師，我個老師送嘅佢叫楊老師啊，佢送晒成沓俾我哋啊！哇，原來楊老師真係 caring 啊！咁而家咧就諗緊，我哋呢個星期日會唔會咧打颱風？咁你過嚟睇下而家去天氣先，天氣報道，天氣報道完，佢嗰個天氣19號會唔會落雨？你睇 possible 去到凌晨2點15，即係15號，我哋一齊睇喺我哋嗰個嘅。咁俾我一啲時間先。嗱，我而家望下，呢個就係天氣報告。睇19號會落雨嘅，所以記得咧，記得要帶遮啊！睇一齊睇下19號，19號會落雨。19號會落雨。係啊，19號會落雨，記得帶遮啊！知道啦。咁我仲有啲嘢同你講。咁我而家揾嫲嫲先，等一陣，好快嘅。嫲嫲，請問19號會唔會打颱風㗎？係咪唔會㗎？係咪只係落雨啊？淨係得落雨㗎咋？嗱，你睇係咪得落雨咋？係啊，落雨嘅。哦，OK。我翻嚟啊！
線上啦，你開翻線上。我而家嚟緊啦。頭先我差啲咧想要 start recording， 但唔好，我要繼續講。咁我而家咧就同你一齊講幾句。咁我而家喺度，今晚我會同你一齊傾到夜。咁我而家同你睇有幾多個彈彈波。我係啊，我聽朝要游水啊，好早起身啊要。我知啊，我會你天到9點半就好。咁你要專心游水，同你數下啦。1、2、3、4、5、6。做乜事啊？8、9、10、11、12、13、14、15、16、17、18、19、20。有20個彈彈波啊！講真㗎，我好似仍然獲得 wow 醬30盒，但係講錯，仍然獲得 wow 醬20盒。但麥當勞通常有 wow 醬嘅，你睇。如果乜嘢？驚你哭死啊！有冇睇到啲信息啊？我而家睇到啊！我發㗎。睇咗啦，發現到你嗰咩車嚟㗎？乜車嚟㗎？乜車嚟㗎？你睇我寶石嗰個咧，會係一個魚缸型嘅，一個 aquarium。哇，咁好！同埋咧，你哋咧就要睇下，係啦，我冇全，你想要啊？阿媽。同埋咧，要啦。你哋可以早少少過嚟，因為我咧嗰陣時咧工作咧，你開咗啊！抵死！你睇，呢個就係我泳池，今次係 bigger space 啊！哇，你咁好，你整泳池啊？你做計劃？講笑㗎，我就係用顏料嚟整。嗱，你睇下而家教你點樣整一個彩虹。嗱，你望住我，我而家教你點樣整一個彩虹俾你啊，一個打。咁你睇，我教你點樣整一個彩虹。你會聽到我把聲。要大隻派對。跟住要咯。你揀一個，你要揀一個，揀邊個？我食緊啊！今日咧，要咯。乜嘢？你整緊咩啊？我而家整一個。不過我想，哇，你咁好，但我想同你講啲嘢。乜嘢？你有冇睇過嗰個 WhatsApp 嗰個啊？我發俾你噶，嗰個咩車嚟噶？睇過一次啊。嗰個咩車嚟噶 ？Carlita 嘅車。嗰個佢架乜車嚟噶？同埋嗰個畫你畫得好靚啊，同埋我會喺 Flip a Clip edit 嘅。假㗎，你車整我升咗 Porsche 911啊！我故意整到成個槍座架嚟噶。Noise video 啊！嗱，呢個就係你真係會將你真係會將賽車貓嘅車放上網？唔係啩？係人形嗰個喎，我係話人形嗰個，人形佢有架車保時捷啊！我咧就整靚啊，整靚佢，好似整一個蛋糕咁。望下我而家好似煮嘢食，好似 Cooking Mama 咁。嗱，教你點樣整一個彩虹。嗱，首先你要小心啲，先教你睇係紅、橙、黃、綠、淺藍、紫，就係咁，有7種色。橙黃綠青藍紫。係紅，我答案係紅、橙、黃、綠、褐、淺藍、藍、紫。嗰個計點樣整咧？跟住女學生，你睇下。哇 ！A mother and a chick。假㗎。好假㗎。哦。呢個佢會折買啊。咁我教你點樣整顏料。我由呢個袋到去呢度。咁我教你點樣整一個新顏色。我教你點樣整紅色。開始啦。首先我拎呢個顏料。呢個你睇，我支。佢想紅色顏色。支起嚟，你睇紅色。呢個咧就係 Crystal Red 啊，係 Crystal Red。嚟睇係 Crystal Red。嚟睇，我而家整緊個 Crystal Red 啊。嚟睇而家撈緊啦。
跟住你睇我個 potion， 個 red 你睇 mix， roll， 跟住係紅色你過嚟睇 potion， 咁呢個係 Vanion 係假嘅，咁呢個咧就係 caramel pizza 咁，你睇下而家煮 pizza。好食㗎。嗱，你睇教你點樣煮 roll pizza 顏色跟住落學生，乜嘢？跟住落學生好唔好食嗰個 pizza？好食啊！你睇下而家 roll 啊，好似你睇 Maya 整緊個 tomato 咁樣，好似一個 tomato 咁。之後你睇，之後整 tomato， 咁而家係 potion A， 最後呢個係我嗰個最後顏色。就呢個Rosita 個 Milo 個 rojo， 你睇 mix it睇個可能性啊！仲有你睇我而家咧要揾一個白紙先，白紙有你睇白紙先。我係話佢哋要嘅力量係幾大啊？大概啊！白紙啊！學生俾我睇下你個作品個 pizza。我唔畫得啊！而家要畫彩虹，你睇。而家就係紅色，之後 mix last等等啊，下邊。OK， 我會自己完成好我呢個 project。之後下一個 orange， 先係要 mix orange， 先係 vinegar orange suit。你睇 tangerine， 先係 tangerine orange。就係咁，你睇。點顏色？我睇唔到啊！我睇唔到，我淨係睇到你個樣。你睇係咁啦。哇！你整出咗東方嘅花。係啊 ，Garden Color， 仲有下一個就係你睇呢個 Impaction of。我估呢啲講你㗎。我哋整咗，我哋整咗個帳篷啦，係家園帳篷啊。呢個啊 18 squid of orange。你好似未整過喎。好似之後下一個就係 Lucy。你睇我知咗，呢個就係 Maya the tomato for orange。嚟睇 mix。嚟睇 orange 啦。你睇下個花花。望下我 right 啦。你睇 mix Noya orange。望下 green 啊，仲有你睇第三個顏色咧係 yellow 喺呢度，咁先係我整呢個 lemon taste 檸檬味。你睇，你整完俾我睇下個花花。lemon paste， 嗱你睇我整完嗰個彩虹先，咁你可以睇住我點樣整。OK。嗱，呢個 lemon paste roll finish。俾張老師睇下個花花而家點樣啦。只係呢個 Muye sumas Muye hilado do yellow of decune。嚟睇。只係睇。
Bake soda， 你睇 bake soda， 我嗰個 bake soda 味，你睇 sweet 個 flower， the nice no， 你睇呢個就係學 even 唱嘅歌。Bishop A 呢個唔得。而家幾多陣數喎？所以係要加啲元素落去㗎嘛。你睇呢個就係 Bishop B 啊 ，Bishop B fail 咗。今次試下個 third charm， 望住我，望下我真係咪知得到？你知得到 Bishop D 我要話係呢個咧就係我 color。等要攞學生俾我睇下你嗰個花。花仲未完成，咁你可以俾我睇。我而家已經完成咗第3橛，嗱，同下，噔，係咁嘅樣。哇，好靚啊！係啊，最靚㗎，因為係一個 artist 啊。你睇下仲有幾個係你知嘅，係 green。先我哋先 squish grass watermelon sucker watermelon 味道。因為睇呢個就係 lettuce taste。大家睇，唔好意思太大力啦。你睇 money 啊 ，Oh my God spiller wetsuit inflatable suit green mix mashed up potatoes。所以睇呢個就係 green 味 ，green 我哋一齊整 blizzard wowzer。你睇呢個就 wowzer tasty green cakes。我想睇下，睇個 wowzer 顏色。可以啊，我同你一齊睇。呢個就係日式華沙比 wowzer。我同你一齊睇下啦。望下 wowzer 喺度啊，就係 Adrian wowzer。咁唔好意思，我個地下唔小心跌咗嗰個顏料，唔緊要，你睇我而家好快嘅，咁咪抹乾佢哋。好似咧係一個 fashion nose 㗎，你睇 mix。頭先我唔記得咗油嗰個彩虹，唔緊要，你睇我而家咧油翻。等一睇而家油翻好佢，咁就做得好啦。就係彩虹色，跟住你睇係啡色咖啡 ，plasma suit。嗱，之後你睇，今次係我整緊嗰個嘅彩虹綠色。唔好搞啊！唔好抹地啊！唔好搞啊！仲有fix 完啦。之後 indigo color 藍色，你跟住講啦，我一畫影整啦。Indigo colour。Indian colour。係啊 indigo 啊，係，但係今次我會 mix 白色，但係唔好意思，我白色咧 ran out 咗，唔緊要，我 ran out 咗係可以嘅。你睇因為日日都用佢哋，你睇呢個我個方法，新方法剪佢 cut。Snip， 點解要揾我剪？我剪佢在邊一度先？我而家個鉸剪。咁你睇而家諗辦法嚟整揾鉸剪。你睇下揾到鉸剪啊！Tasty， 你睇。如果邊個同玩緊咩啊？我係啊。咪講正㗎。你睇而家撩顏色。
睇睇揾到呢個顏色。我要睇下你個花花。佢而家睇啦，咁 give me a moment， 我而家睇啦，嗱呢個就係 potion， 得，呢個就係我整嗰個藍色，係叫 special。你睇下嗰個通色，得，你睇我而家咧 spinning 啊 ，spinning faster， 用 wow 嘅 mixer， 呢就係 indigo blue。咁大嘅，假如應該係啱嘅，加埋咧 bishop green， 你睇靚唔靚？你睇而家咧 switching 啊，你睇有3個啦，咁你睇 two process 啦，咁你睇而家整緊嗰個就係 dark shadow blue 啊，咁就係會 all blue， 呢個就係藍莓味，藍莓 wow 醬。嗱，仲有呢個 blueberry， 呢個就係 warm 嘅 bishop。How do you say bishop？ 呢個 top notch， 呢個就係我個 top notch。你睇而家加咗4疊顏料，得，你睇4疊顏料，跟住仲有2疊，圍住我煮，跟住就係我唔小心唔專心啦，睇唔專心整到嘅，唔緊要 ，let me fix it。有少少難做，咁我而家理解一下，唔好意思，你睇下整到啦。張老師，你睇，你覺得呢度靚唔靚啊？我唔想整到少少咋。唔緊要，我會 hide 佢嘅，唔緊要。你聽唔聽到 Fubuki 啊 ？Fubuki 啊 ，Fubuki Zeros。你聽到 Fubuki Zero 有3種款嘅，第一種款就係 Zero 版 ，Zero 版佢就係着住嗰個 scarf 啊，即係第二就係 Azure， 佢個頭髮咧就高咗啊，同埋佢有燈嘅喺度，有燈喺度。但係你睇而家灰色啦，最後係啊，你用緊邊個手機？我用肥豬手機啊，我用卡比巴拿手機啊。邊個係肥豬啊？你有卡比巴拉啊？你有卡比巴拉我啲同學仔啊，我啲同學仔成日叫佢啊。兩而家煮緊紫色啊，唔係毒嘅。你仲將我啲相發上網啊？係啊，我冇講住啊。要問過我先得噶，係咪啊？係啊。你又冇問過我啦，將我啲相發上網，仲要唔想佢洗啊？怕佢會傷流量啊！有佢繼續咪爆啊！爆棚啊！有爆棚。咁你同佢講聲咯，你話如果想聲擺出去咧，呢個想擺出去嘅話，你要問過我 OK。OK。你要問過我 OK。我因為講住啊，同埋呢講咗話。有啲我淨係想俾你做陳啲咋，俾你做係。等我做一樣，張老師。做咩事？我睇個聲啊。總部嘅啱啱我 send 個評論俾你啊。哇，好靚喎！我 send 咗個評論俾你啊。睇唔到啊 comment 到㗎。我加你藍寶石先，100個藍寶石。唔好意思。有1000幾百萬個藍寶石啦，已經。我有1000幾百個藍寶石啦。咁你睇我而家整咗個彩虹，你睇。哇，好得意啊！好得意啊！係啊，我哋而家咧，你睇我唔小心點到少少，但唔緊要。唔掂到少少唔緊要，你睇下彩虹版。
就花旗啦，一個花旗就係要 mix them together。但係如果你 mix them together， 你睇下係乜嘢色咧？看下，按住。如果我哋 mix together 嘅話，你睇我哋乜嘢事？大家睇，先係紅色，再用橙色，再用黃色，再用綠色，再用藍色，再用 purple。你睇，全部色會變咗 Perion 嘅。嗱，我而家嗰個咧就係 mix and match。你睇就係 curse color 啦。大家睇呢就係 curse color 啊。哇！而家整緊個 curse color 啊。哇！呢個咧就係 curse color 版啊。喂，係啊，你睇呢個就係 curse color 版，同埋你畫畫嘅喎，睇嚟。係啊，你睇而家整咗一個 curse color 版。嗱，你睇紫色就變咗，嗱紅色就變咗，紫色。咁你得唔得？我拎我幅畫出嚟等下，陣得唔得啊？咁你睇而家咧，綠色、橙色就變咗啡色，咁黃色咧就係會變咗。OK 啦 ，OK，等我去拎我幅畫出嚟。咁黃色咧就會係變咗膠醬味，綠色咧就係會變咗 teal、dead teal、indigo 就係會係 dark teal、blue 咧就係會係deadly color， 仲有最後 purple 就係會三白色，你睇呢個就係 evil 色。哇！你睇你係 copy 版做得好啊 ，Marty 啊 ，Snotty makes you feel good。你睇我顏料又成日都喺度整嚟整去，一路就成日都喺度整嚟整去。咁你睇，咁你睇。你睇我整咗少少，但係唔緊要。我係一個 perfect person， 一嚟你就可以整到靚晒。咁我教你點樣 clean up。你得唔得？我唔得閒啊！我唔得閒，我要拎床褥出嚟陪我媽咪。你得唔得等啊？都乜嘢？得唔得等？我要真要啦，得唔得？稍等啊，因為我要拎嘢啊，得唔得？可以啊，會俾啲耐佢。我都有啲忙啊，因為我好耐喎，有啲耐嘅喎，有啲耐喎。係啊。攰死我！哇塞！攰死我啊！邊個啊？拎個床褥好重啊！直情，你等下睇下佢哋拎成點。佢整成點先？聽到朗月咧，覺得有啲好重啊，但係唔緊要。加油啊！加油努力，加油努力！你點解話加油㗎？加油努力，加油翻譯，加油努力，加油努力，加油雞仔！喂，張朗月唔可以咁樣嗌雞仔。真係啊！我手啊！
我肥豬都想死啊！係啦，攰死人啊！乜嘢啊？我想頭先聽到你講呢啲核突語言，頭先點解你叫張朗傑雞仔㗎？雞髀。喂 ，no no no，don't say this。我之前發俾你賽車貓嗰個車 ，Conita 嘅車係咩車嚟啊？我而家睇下先，我唔知道啊。你用 Google 網上睇下，用 Google 網上睇下你就會知㗎啦。洗手啊哥，你去揾啦。洗手。咁我而家回覆張朗傑啲信息先。呢個係啱，你睇下而家答緊佢問題，你睇又依個 YouTube， 你睇呢個 YouTube， 而家睇下呢個問題，你睇下又依個 YouTube， 又係呢個問題，發生錯誤。洗淨啦，唔好走。你聽唔聽到而家咧玩 roller skate 好？交啦，等等。好嘢。星期六學生，我要瞓覺啦，唔得閒啊。哦，咁拜拜啦，我而家拜拜。decline button 啦，拜拜。拜拜，拜拜。再見。今日真係好開心啊！發現到 Yunslin 咧就個電話咧就真係咧唔喺度，同咗佢傾咗好耐偈，真係好開心啊！